次你帶隊又會個氣勢澎湃啲咩？因為上年輸啊嘛。係。咁今年咪有機會贏咯。哇！呢個邏輯真係好啱喎，阿輝子啲 fans 喺邊啊？係咪好啱聽啊？呢個紅隊不嬲最強勢，冠軍唔使問阿貴。八組強音，橫掃千軍，兄弟同心，全場爆得耶！大家好啊，我係 Felix， 金毛藍眼，港漂半桶水，今日嚟唱，唔係唱歌，更唔係唱佢哋 D 中3中年人，而係唱自己出場。有講錯唔好怪我，因為我嘅屋企人日日都會講錯嘢啦。例如前幾日我父親去理髮店，一入去就問人：你呢度係咪非法㗎？我老豆又神高神大，有個疑似老闆嘅人指住張藍色紙同佢解釋：阿 Sir， 我有營業執照㗎。我想極都想唔明，佢邊一忽講錯嘢呢？唉，睇嚟廣東話真係好鬼搞嘢。抵我中意你，哈哈！講翻，其實呢個中年好聲音係我屋企人嘅 favorite， 我就純粹想睇下佢哋有冇啲爆笑位咁啫。希望大家睇完記得留言話我知邊段最搞，邊個最爆，我等你答我噶。win 唔 win 咧就要睇一個賽制嘅，個賽制係好簡單嘅啫。大戰一共有8個回合，評審可以根據兩隊表現撳紅燈或者白燈。8個回合後，總燈數最多一組就係勝出嘅隊伍。我哋呢邊咧就派一個精靈雙妹嘜，係，我哋有孖寶兄弟嘅。其實咧，我就覺得中年好聲音3嗰啲參賽者啊，係比往屆嘅大膽㗎，因為佢哋會將嗰啲評審擺上台啊嘛，成個台仲要擺幾個添。好開心佢哋 include 咗我喺佢哋嘅表演入邊啦，係咪？又將我整到咁靚啦，係咪？個頭梳得咁好啦。我要投訴啊！佢個公仔靚過我啊！有冇搞錯？今集最大型醋意場面居然係肥媽 VS 公仔。要贏嘅話，你唔使唱歌，整翻一個夠靚嘅評判紙公仔就得。喂，大吉利是咩？真係要我學多個廣東話生字菜。不過我真係唔知點寫咯。有冇啲香港哥哥家姐可以教教我呢？嗰人係孖寶兄弟，聽聽評審嘅意見先。肥媽，咁就真係孖寶喎，一個跌咗，另外阿創偉就好快脆幫佢執。吃咗幾杯啤酒，隻傷口住，因為佢哋要大家舉起對方啊。就呢啲咧就叫執生啦，做得好好。我究竟睇咗個咩表演啊？首先咧，我想講係似咧。兩個笠住咗絲襪去打劫嘅阿媽同海兒咯，打劫你的心啊！係，我覺得呢個表演咧，應該監製咧喺出街嘅時候咧打返個家庭觀眾，尤其係小朋友，千祈唔好立亂模仿嘅。兩個男人互托嗰隻咧，我已經覺得哇呢樣嘢唔好亂學，真係隨時搭親個尾龍骨嘅。恭喜紅組啦！冇㗎啦，因為咧佢哋兩個擺晒啲阿媽同阿海兒老師嗰啲吉祥物上台，係應該第一個 round 俾佢哋贏嘅。咁不如睇下細分啦，睇下啲評審邊個比邊個好唔好啊？睇下先。哦，哇！清一色紅燈，唔好嚇我。全紅啊！即係話我哋中年好聲音每一個人都咁紅啊，好意頭啊耶！你105公斤。就是200多210斤。210。我頭先好驚咧，你哋白組係諗住揾阿黃鄭同埋阿 Dan 去托起有劉洋，我真係有少少要 raise me up 啊嘛！我以為你突然間哇紅一聲托佢哋上去。等陣 ，raise me up 唔係情歌咩？我以為係心情對唱，點解變咗香港摔角擂台 show？ 下集要揾我同劉洋對摔睇下點。嗱，下次首歌要改做。你 raise 唔 raise 到我 up？ 我主要是我就是我的最近我的腰啊，喺邊度啊？你條腰？腰係喺人體嘅中段定位點，揾唔到腰，等於迷失自己。哲學問題啊，大佬，聽我老豆講勵志故事，話李小龍受腰傷困擾嗰時，荒廢武功，經濟陷入困境，前路暗淡無光，但係佢都唔會話揾唔翻自己條腰。我只能奉勸你 ，Be water 啦，my friend。做人千祈唔好冇腰骨啊 I said empty your mind, be formless, shapeless,
like water. Now you put water into a cup, it becomes the cup. You put water into a bottle, it becomes the bottle. You put it in a teapot, it becomes the teapot. Now water can flow or it can crash. Be water, my friend. Like that, you see? I see, I get the idea. 懷疑人生啊！你個樣。頭先我睇咗係真係懷疑人生，頭先睇咗好似一個咧身體檢查嘅一個表演咁嘅。我有腹肌的，只是他的是6，佢真係有腹肌。對啊。他只是6塊變成1塊。對，我是6塊變成1塊。對，6塊變成1塊。1塊大的。對對，太大了。等一等，科學小知識時間。正常人條腹肌咧有6塊係腹直肌，但呢位大哥唔知係練得太密定太飽，已經變咗一嚿長形年糕㗎。呢塊應該唔係 six pack， 係叫 one punch bun 啊！哇，我見過 six pack， 但係未見過 one big bun。兄弟，你啲腹肌應該係壓縮咗做長形年糕啦。體操界未見過咁嘅存貨，請問你儲緊機定係儲緊飯台啊？劉洋，我真的想問你，你是來幹嘛的？啊？來指揮我們。他是最大的，這個節目主要是我有魔力，對，我是指揮他們，對，他們是我的牽線木偶，我一發功。就整個表演，即係成個表演好有娛樂性。今次大家我其實忽略咗你哋唱乜啦已經。我頭先真係睇到 You Raise Me Up， 我真係以為佢哋兩個晏啲會拱起阿劉洋㗎，我係咁喺度等。好期待啊，係嘛？我睇下點樣托起咧咁樣。你應該上埋去表演。佢哋3個托我啊？係啊。你應該係咁。You raise me up 呢個字應該你哋3個托起我，咁就加分啦。好多謝阿媽。咁啊，我都鄧公司好高興啦！嚟緊嘅台慶啦，或者一啲籌款嘅節目咧，都可以考慮下用我哋中年好聲音3嘅朋友咧托起另外啲參賽者，例如係劉洋咁樣咧。即係如果大家捐款係夠高嘅話咧，托埋阿媽都得嘅。唔該晒。捐款100，托起劉洋；捐500，托埋阿媽；捐夠1000，我哋現場升起整個白組。呢啲唔係比賽，係奧運開幕式火炬傳遞啊！有個新組合叫做 Back Pain 啊，因為咧佢哋練到咧全部都 back pain 啊，係咪啊？OK 喎，呢個係嘛？係啊。組合名叫 Back Pain， 你哋唔係舞台組合，係病人互助會或者只係緊急醫療代號。一個 Back Pain 係意外，5個 Back Pain 係一隊人嘅自殺預告。一場表演5條腰報銷。下集我建議你哋直接去骨科拍攝。作為一位體操教練，我正式宣布。你哋成組人立即去物理治療中心報到。咁啊，都未必係個個評審都俾晒紅燈嘅，睇下係咪？嗱，睇得出有腰同冇腰嘅分別。而家你哋啊2個回合啊，一眼燈都冇啊！你真係翻去檢討下啦，譚輝智。點解會咁咧？哎呀，你做乜質我一錘啊？嚇！睇你搞個主持都冇用㗎。呢一個回合咧，就考大家嘅模仿力啦。話中有話，第1回合喺中年好聲音3嘅舞台，有一個經常黑面嘅評審。嗱，阿媽聽情歌黑面，聽快歌又黑面。其實如果阿媽可以好似呢一張名畫，蒙羅麗莎的微笑 ，keep 住呢一個迷之微笑，咁就冇得頂啦。如果蒙羅麗媽的微笑又會係點樣咧？一齊睇下，係咪好賞心悅目先？我幻想緊夢落泥媽，感覺跌咗落污泥度，仲要焗住笑。媽咪，你係賣笑專員咩？哇！假如呢個世界剩翻你同埋成日黑面嘅周 Sir， 你有咩想同佢講啊？要增值快樂。咁如果佢話黑面係佢嘅風格咧，嘥氣。見到阿媽咧，有時對住周 Sir 咧，都真係幾嘥氣。講起周 Sir 啦，佢每一次出鏡嘅時候都係戴住同一款帽啊！佢其實係咪代言咗頂帽㗎？哇！睇落去都唔係啊，麻麻地喎。唔係啊，俾靚仔咗佢。係啊，靚仔喎，靚仔啊，係。啲網民咧成日話佢啊評分太低啊，你諗住點樣回應網民對你嘅負評咧？吹啊吹，讓這風吹，哀傷通通帶走，管我周國峰是誰？嗱好啦，我哋
講完才子，我哋講下家人啦。我哋中二常駐評審嘅平均年齡咧係57歲嘅，但係咧中三自從有咗28歲嘅可兒老師 BB 之後，平均年齡下降咗5年啊！可兒老師嘅出現咧就好似呢一幅名畫《戴珍珠耳環的少女》，係初戀嘅感覺啊！唔知戴珍珠耳環嘅可兒老師咧，又會係點樣呢？我哋睇下。哇！我想問下你，你最中意可兒老師講嗰句係乜嘢？你講下。好衰㗎，係咪？不得了嘅，仲有我哋另外一位評審天 Sir， 佢嗰種咧含蓄而內斂嘅小眼神啊，係由內而外散發出嚟㗎。佢嘅鑑賞造詣咧，幾乎咧可以同莫扎特嘅音樂造詣齊名啊！大家話係咪先？但係咧，佢呢幾年咧，日日沉醉喺一個音樂嘅溫柔鄉裏面咧，差啲啊就忘記咗自己同莫扎特一樣，本身就係一個作曲家嘛。等我哋嚟提下你啦。哇！呢啲咪音樂家樣咯。其實你喺呢個舞台到底想追尋緊啲乜嘢啊？我眼睛想旅行。佢條脷伸出嚟做咩啊？我以為佢熱到散熱添，我頭先仲以為自己開緊 TikTok， 點解條脷都可以攞分㗎？唔係啊，呢個唔係歌唱比賽咩？點解而家出埋條脷，又鬥靚、鬥餓、鬥腹肌、鬥力托人、鬥死都得，咁都叫比賽？呢個根本唔係音樂堂啦，已經變成咗生物科加體育堂加物理混合班。拗爆我個頭啦！好正啊！你中唔中意佢呢個表演啊？唔得，佢搞到我唔想去旅行啊！我想喊啊！聽講咧，當年要開中年好聲音嘅時候咧，有好多聲音會質疑啦，係掌門人力排眾議呢個節目最後先開得成㗎。大家睇睇卡羅帶荊棘和蜂鳥項鏈的字畫像，我哋睇下。哇！有幾得意？真係幾得意喎又。喂，我哋睇下啦。女版掌門人，點解你咁有吉士同埋眼光？其實我只想佢放他玩。喂，咁多個對得最盡將軍只有笑顏，不需有人讚，只需我認個好玩。Super， 其實開心好簡單，最緊要好玩。Super。嗰啲係全部清一色嘅喎。喺中年好聲音3呢個舞台，曾經有一個都市傳說，唔知點解個個唱呢個歌，真係完全暴露晒自己係唱唔到呢個 range 嘅呢件事。呢隻廣東歌係好難唱，因為佢個音域好闊啊。今日你嘅敗筆就係揀錯歌。我真係 sorry， 我真係唔係好知道你唱第一2句係唱咩字咯。後邊有棚 dancer 喺度 support 㗎嘛。係。頭先佢一個人唱啫喎。係。係咪啊？孤獨嘅狼啊！孤獨嘅狼，但係我覺得你好餓咯。通常咧嚟參賽嘅人一唱呢隻歌咧，嗰第一句我就想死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嗰個係快樂句嘅喎，但係佢嘅第一句係好靚。嗰位中年男神唱餓狼，餓到我都想幫佢 order 隻雞髀添。小餓可以理解，但係餓到跳唔到舞，就知佢真係飢餓。唉，原來冠軍同第2個待遇差咁遠，見到2個身形就知。好似話世界盃亞軍有3000萬美金，而冠軍就有4200萬，相差有成2.8億港紙咁多。但歌唱比賽亞軍餓成咁冇晒力，真係要破 Guinness World Records 紀錄。男神啊，男神啊！我擺埋條 link 喺描述欄，你申請都應該入硬嘅，到時名留青史，起碼都餓得有價值嘅。我5個評審，你一入股嗰時，嘣，跟住全部好似企鵝向前咁樣咧，冚唪唥都食晒 beat 啊！即係代表住咧，阿博呢隻陀飛輪咧，真係好引人入勝啊，係咪啊？我哋唯一可能對我嚟講咧，要扣啊黃博少少分嘅咧，就係在於你嘅低音部分啫。過去18歲沒代表。不過有時間，舊我沒有後顧，野性貪玩。
謙 Sir， 點啊？阿日軒嗰條脷，佢嗰條脷令到我覺得，我都要學下佢平時咁。哇！即係呢個環節咧，一定要做到夠抵死。白組真係好抵死。哦，係。有人話白組真係好抵死，我真係聽唔明。咁多項目一齊上，連死都有高分，評判係咪見死神來了？票房咁勁，想導演下集揾佢拍，不過可能要等14年，中年人變成老年人啊！人又餓，而條腰、條脷、條命都出晒嚟玩，凍過水。魔頭對決，白色啊，定係紅色咧？睇睇。咁啊，我哋睇下係咪個個評審都咁支持白色咧？係咪一個一致嘅咧？你睇下輝子哇，還剩低幾多心跳？望望，哇！原來我變面青口水。頭先阿博嗰句還剩低幾多心跳啊，係唱俾阿譚輝智聽嘅。今日我未出招，下集我會爆料定爆機。記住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唔係下次你揾我都揾唔到啦。我係 Felix 李飛烈，下集見，拜拜。